三伏天最怕嘅唔係熱，而係你做錯咗呢幾件事啊！今年嘅三伏天係長達40日嘅加長版，7月15號入伏到8月23號先出伏。呢40日裏面究竟點樣去養好自己嘅身體呢？唔係叫你硬頂啊，而係叫你分段嚟調。記住呢一句說話就夠啦。入伏戒凍，初伏固胃，中伏清心，末伏收口。入伏前幾日先幫個身體慢慢去轉模式，啲凍飲、雪糕、刺身、生冷沙律真係要收一收啦。唔係完全唔食，而係唔好日日食，唔好一熱就去灌冰水。你以為好爽啊？其實個脾胃啊好辛苦噶。到咗初伏，重點就係要顧住個胃口啦。廣東人呢段時間最啱就係食啲清清地唔油膩嘅瓜菜，冬瓜、苦瓜、勝瓜可以輪住食。冇胃口嗰陣時啊，一碗冬瓜湯舒服過你亂咁飲涼茶啦。如果朝頭早起身覺得口淡淡、胃口唔開，我哋可以用呢個陳皮茯苓炒米茶，焗一杯慢慢飲，幫自己暖一暖個胃。到咗中伏啊，先至係真正嘅難捱啊，因為中伏有20日，天氣又焗又黐身，最容易就係濕困啦。呢段時間呢，我哋可以煲啲簡單嘅湯水，赤小豆粉蓋煲鯪魚，冬瓜薏米煲老鴨都係好啱嘅，清清地、淡淡地，飲完呢唔會頂住個胃。有啲人就成日講噶啦，三伏要曬背，溫馨提示一句啦，可以曬，但係千祈唔好中午去曬，要揀啲朝頭早或者挨晚太陽冇咁猛烈嘅時候，曬10分鐘就夠啦。如果覺得頭暈、心跳快、皮膚唔舒服，記得即刻停啦。去到末伏，天氣仲熱，但係抽搐感咧慢慢開始有啦，所以喺呢段時間我哋就要食翻啲潤嘅嘢啦，例如啲沙參、玉竹、蓮子、百合等等，幫我哋身體慢慢入秋。所以咧，三伏養生唔係越複雜越好，你只要食少啲冰、少啲夜瞓，食得清爽啲，湯水溫和啲，冷氣唔好開到咁低，已經贏咗一半啦。各位街坊記住啦，今年嘅三伏係40日，唔好等到攰到冇晒電先嚟補救，由初伏開始，跟住呢個節奏食，跟住身體感覺調，過完三伏，成個人都冇咁虛、冇咁散、冇咁濕嘅喎。我係一鳴，專注節氣食養，食啱時令，身體就自然舒服噶啦。有條件點個關注嚟。